我記得我大概喺6、7年之前咧，就成日覺得啲報紙講一日或者講2日嘅新聞咧，就好難轉得好深，同埋好難去揾到個問題嘅症結所在嘅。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咧就諗咗一樣嘢，可唔可以用一個長期跟進式去報導咧？咁所以好多人熟悉我做電台嗰個日子咧，就會知道我跟一樣嘢咧，我可能會跟1個禮拜啦、2個禮拜啦，甚至跟1個月嘅。係一個系列式嘅，系列式報導嘅。咁如果你睇今日王維基嗰單新聞繼續上 A1咧，你就知道咧，原來系列式報導咧真係可以越撩越深，越嚟越深，同埋即係令到大家都去即係聚焦嗰一樣嘢。咁希望呢一個都係一個即係一個學習經歷啊，無論係對受眾啊，定係對即係政府嚟講。咁點解一啲跟進式嘅報導有陣時得，有一啲係唔得咧？咁我諗有一個好重要嘅點咧，就係話其實香港人都係中意追劇嘅。係。咁所以如果一個系列式跟進報導係能夠即係用到一個劇嘅形式去跟的話咧，咁你就會易跟啲咯，易跟啲，同埋想追越玩越深。咁而家呢套戲就好明顯係用呢個方式咧，冇答案冇結局咁咁樣，就繼續冇完冇了，繼續喺度話落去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喺度睇下今日咧，我哋嘅 A1 頭版咧，就譬如 AM730，我覺得佢今日嚟講係佢贏嘅。係啊，因為雖然佢電視機就舊啲嗰個款，但係政府6頁聲明，王維基就18頁，即係反擊啊，咁就一人一部分啦。咁啊，另外咧就明報就講咗2版嘅，政府阻王維基解密啦，同埋咧就東張西望攞九倉2000幾億就同香港電視33億比，咁呢個就成為咗即係明報嘅關注點。咁另外咧多份報章咧都好仔細咁講咧，就魔童節目策略被評為包尾，咁就發牌專家報告提咗4個準則，其實就尋日特首咧就出咗嚟講嘢，咁咧就咪出咗嚟講嘢咧，就講咗其實係節目投資啦、節目策略啦、技術水平啦，同埋財政能力嘅，咁啊4方面去做個比較，咁啊跟住咧就節目策略被評包尾，咁啊成為咗呢一個即係大家關注嘅地方啦。咁但係當然大家更關注嘅係比較簡單啲講咧，就係咪而家冇錢就唔可以入場玩咧？入場玩，定係夠錢就可以入場玩咧？係嗱兩個概念嚟嘅。哇！我俾你唔好理我有幾多錢啦，我買嗰張飛係咁嘅錢，我買到啊！我買到我就應該入去啦，係咪？即係譬如去主題公園玩都唔係平嘢啦，係咪？係啊。咁但係我儲夠錢去，我就可以去㗎啦。我唔係一定我入到去究竟食幾多嘢啊，或者買幾多紀念品，你理得我啫，係咪？我夠，即係大家而家喺嗰個爭拗點咧，就去咗另外一個位。咁我想講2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呢一樣嘢點解唔3個禮拜前講？係，即係今日星期3啊嘛。係。其實係呢單新聞係星期3開始爆出嚟噶嘛，爆咗3個禮拜㗎啦。其實如果3個禮拜前講，起碼大家一早就聚焦去啲啱嘅位先啦。第二就係其實尋日咧，你都見到咧，特首都仲有講第2樣嘢啦。我唔知係有心定係無意啦。譬如佢講話1個月制裁菲律賓，1個月如果都冇結果，就會制裁菲律賓啦。咁呢個係會爭到少少版位嘅，但係好明顯咧就爭唔到頭版㗎，咁所以你話呢個係咪佢嘅設計咧？我有陣時覺得，如果佢嘅設計係諗住用菲律賓嘅頭版同電視風雲即係搶少少版位咧，都係一個好嘅學習例子嚟嘅，就係錯嘅。係我寧可你咧下個禮拜先講，或者係今日先講啦。即係你唔需要一次過將所有好嘅信息同埋可能俾人質疑嘅信息捅出嚟嘅，呢個都唔係可能質疑嘅，其實嗰個都唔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嚟嘅。咁今日我哋繼續有客席主持阿 Roy 準老師阿 Roy 啦。好啊，你作為下一代，你會點睇呢一樣嘢咧？即係睇住琴日政府公布啦嗰6頁紙嘅報告，咁作為一個即係可能一個普羅市民嚟講，我自己會覺得，咦，我哋想普羅市民想要嘅嘢同政府想俾嘅嘢好似大家唔同喎嚇。即係我哋普羅市民就想要，即係想知道究竟嗰個評分，究竟嗰3間嘅電視台佢哋嗰個嘅評分，即係每間電視台佢所得嘅分數係幾多？然之後究竟王維基佢哋個香港電視嘅佢哋嘅死因係點樣？而政府就只係可以咧公佈翻佢哋嗰個嘅準則係點樣。真係？你真係覺得佢冇講俾你聽？佢只係好概括咁樣講過。我又覺得其實琴日講得好清楚㗎啦。其實佢即係雖然間接啲，但係好清楚。間接都係清楚嘅啫，係咪？
佢間接啲就話鬼叫你最少錢咩？係啊，唔夠錢。唔係佢冇話嗱兩個概念啊！頭先我講咗，係雖然你夠錢，哦，不過你最少錢。係啦，你唔覺得其實琴日個信息好清楚咩？係即係我覺得其實個死因講得好清楚㗎。不過你服唔服另一件事，係咪啊？嗱，其實我諗其實你諗真啲，你話佢咩籠統啊，冇具體數字啊，冇評分標準咧，其實覺得我啲係嘅，你可以繼續搶佢。但係似乎我琴日單就我尋日睇到嘅嘢嚟講啊，就係講頭先我嗰句啦，你係夠錢，不過你最窮。咁我啊覺得好高風險，係咁所以我就唔俾你啦。你同唔同意我呢個？同意係咪啊？你同唔同意啊？尋日係啊，田北辰大家同意，你同唔同意先？最緊要係你同意嘅。同意。係因為田北辰琴日都補咗飛啊！有記者搏咪嘅時候，佢淨同你講，黃生比起嗰兩位老細，一定係少錢嗰兩位老細啦！你唔好同我講佢有錢過佢兩個老細係嘛？即係田北辰都做咗個注解啊！驚你聽唔明政府講咩，佢自己都注解埋，咁所以你見到啦。同埋佢哋話咩節目好唔好睇嗰啲，嗰啲其實唔使聽嘅，我覺得係啦。好唔好睇係觀眾決定㗎嘛，唔係一個顧問部決定。佢唔會好客觀決定好多嘅就係你有幾多錢啦，市場有個佔有率係幾多啦，講我嘅 potential 有幾大，呢啲就係你可以估計嘅。好唔好睇？如果調翻轉，我想問，琴日都心諗，我做咗咁多年傳媒，我心諗，如果咁多大家估到好睇，你不如你做節目嚟睇下啦，你開電視台咧顧問公司。喂，咁所以咧，我諗個重點咧就係即係入閘論啦，係咪？即係我夠錢就應該可以入閘啦。係啊。咁另外就你應唔應該計我冇公司嗰一點係相當之緊要嘅。咁呢一點咧，我知道資料庫揾咗啲即係關於法例上嘅資料。因為其實咧，而家大家又講緊執着獎，尋日東張西望都攞出嚟講。尋日嗰兩個主持講到口窒窒，都好驚嘅，因為點解佢唔熟嗰啲嘢嘛？你叫佢講。琴日嗰個女主持，我係留意咗好耐。咦，咁性感嘅，咁錄咗半個鐘頭性感講咩？佢有件衫，題外話嚟嘅呢個，繼續。咪即係佢即係講嘅話，佢三個牌照個比拼，個財力比拼。咁啊，其中佢哋就講啦，即係奇妙電視有2716億，咁啊另外咧香港電訊79億，咁香港電視嗰邊咧即係香港電視 HKTV 嗰邊係得33億咧，所以喺財力方面咧佢哋係最少嘅。呢個係田北辰所講嘅嘢。係啦係啦。但係法例點講？但係法例嗱，廣管局啊，琴日都即係其實之前有啲傳媒都揾到啦，咁啊亦都今日我都留意到咧，就係話廣管條例裏邊其實咧廣播條例裏邊咧話電視台必須獨立於母公司。咁就唔能夠有附屬公司嘅，因為其實佢係防止咩咧？大企業透過電子傳，即係透過子公司去控制電視台啊，即係發放一啲信息俾你，即係令你洗腦啊。咁所以如果嗱根據嗰個説法係講嗰個條例嘅説法咧，其實奇妙電視個資值咧係唔夠 HKTV 嘅，因為奇妙電視咧講緊有線嘅總資值咧有現金咧總資產咧得11億嘅啫，咁而HKTV 即係大拿攞住33億啊嘛，咁所以 HKTV 唔係包尾嘅，即係如果淨係計呢個財政論嘅話，就應該咧佢係排第二嘅。咁但係唔知道個行會諗嘅時候，甚至乎顧問報告諗嘅時候，有冇諗到呢一點啦？如果冇諗到呢點嘅時候咧，係王維基一個缺口嚟嘅喎，即係未來佢要司法覆核啊，甚至乎即係再做任何嘅法律程序嘅話，呢個都係一個打開呢個缺口嚟嘅。嗱，我諗有兩點可以講啦。第一點咧就係琴日我哋都分析過㗎啦。對於泛民同埋對於建制派嚟講咧，大家走向嘅方向係唔一樣嘅。譬如阿 Roy 頭先未開咪之前都話，今日星期三喺立法會開會討論咩話？權力及特權法查呢單嘢啊嘛。咁呢個係泛民嘅希望啦。係啊。但係建制派係想點啊？入法庭。就係入法庭，司法法庭見，係啊，喺法庭見，喺法庭見，遲啲舊嘅立法好電視劇變成有咩事？終審法院法庭見咯，係啊，唔好同我講咁多，法庭見。而阿 Paul 啱啱講緊乜嘢？阿 Paul 就話其實無線東張西望講嗰一樣嘢啦，係令到司法覆核嘅理據係好強嘅。係啊，即係如果有呢一個缺口啊，咁意思係咩咧？意思就係話建制派可以講係喎。原來真係諗錯咗喎，咁唔應該用權力及特權法啦，應該告政府。即係你明明政府而家嗰個困咧，已經唔係淨係單純睇嗰個牌，而係佢驚行政會議啲文件俾人攞出嚟。咁所以佢行到去呢一步咧，佢會諗兩害取其輕，寧可俾人告，就唔好俾人都唔好攞人哋，即係唔好俾人攞啲文件出嚟俾人公審。咁所以佢寧願講出第樣嘢係，我真係有機會諗錯嘅。你告我啦，即係佢攞出嚟，喂，我諗錯咗啊！你告我咧，有啲錯嘅嘢出嚟，我就唔使
即係其實我哋知我係諗錯咗，第一度驚啊嘛，但係而家咪話唔係喎，原來要俾人哋除衫，好似嚇即係剝光豬喺海關度查清楚。係咁冇啦，咁我話俾你聽下啦，我衰呢樣嚇，你告我，即係而家你覺唔覺得嗱？其實我覺得行到去呢個位咧，佢哋轉咗策略㗎。咁呢個就可能真係一個部署。其實調翻轉呢個 point 最冇殺傷力，作為一個整個政治事件，係啊，即係如果喺法律層面，當然可以導致佢可能開頭唔想俾人司法覆核啊嘛。係，但係而家你兩項取其輕，仲要其實睇錯，其實簡單講句係啊，我睇錯咗啲條文。其實呢個嘢係睇錯條文，即係OK唔小心啫。我又未必覺得佢會睇錯嘅，因為唔係你唔講即係冇理由下邊啲官唔會睇。但係呢個唔係一個政治理由啊嘛。嗱，但係仲有一個可以拗嘅點嘅。嗱，王維基話佢唔係全部都最差啊嘛，好多排第二。嗱，仲有一個決定嘅方法咧，呢個我唔係即係我真係純粹進入一個法庭嘅角度去思考呢件事嘅。嗱，你第時都會有啲學生咧，咁有啲學生咧就梗係科 A 㗎，但係其實好少㗎嘛，啲學生係咪？咁有啲學生咧就可能中文叻，英文渣，數學渣，藝術叻嘅。咁另外有一班學生咧就可能係體育叻，其他全部好渣嘅。好啦，跟住仲有一班學生咧就樣樣都唔係好渣，樣樣都排第二，樣樣都夾喺中間，中英數體育電腦藝術全部都夾喺中間。BBC、CCTV 嗰啲啊，即係 BBC、CCTV 人係啊，嗰啲叫做。咁如果你作為一個老師要頒獎咧，即係唔係揀個頒獎出嚟，即係要揀一個獎品俾佢咧，你好可能咧，你中文科個獎咧就俾咗中文最叻，但係英文麻麻地嗰個。係攞牌，運動攞牌，游水攞牌咧，你就可能係俾咗體育叻，但係就其他嘢好渣嗰個。嗰啲中間 BBC、CCTV 嗰啲人咧，就對唔住，永遠攞唔到啊！你覺得係咪咧？喺個學校裏邊真係會乜都冇嘅喎，佢哋通常都好慘嘅喎，俾老師忽略㗎嘛嗰班人。你唔好啦咁，你好似係啦，好似俾人忽略咗，你唔好咁啊！係啊，唔會啊，係咪啊？唔會。所謂嘅成績中產階級呢啲係。咁會唔會而家王維基就跌咗喺嗰個位咧？份成績表嗱呢個位如果要去拗咧，我唔係話咁係啱啊，即係我係話咁係錯嘅，即係你第時做老師唔該，唔好咁做，唔好咁做，但係。呢個位有得拗喎，會唔會咧？即係你想拗嘅評分標準定係邊樣嘢咧？唔係，即係我意思係，如果入到法院拗，我要揀兩個台，我梗係揀兩個，一個體育叻做體育台，一個中文叻即係做中文台啦。一個個 BBC 嘅，我點佢做咩台都唔叻，平平庸庸。咁我又想同你拗呢樣嘢。唔係，梗係可以。唔係，我意思係最好同我拗。即係我想講就係我哋做呢個節目嘅目的就係提出一啲觀點，用通識科老師嘅精神。通通都要諗下啊嘛，樣樣都要識啊嘛，係咪啱啊？咁呢個觀點你好容易理解係咪？係啊。咁呢個就一個觀點啦。如果真係政府律師諗住咁講，咁你會點拗咧？我就冇做法律，但係用文化嚟拗就係其實免費頻道有特色嘅綜合性係啦。你留意翻以前無線亞視，譬如歡樂今宵啊，佢係一個綜合節目嚟嘅。一個電視台每個頻道佢本身會有體育節目啦、娛樂節目咩都有啲噶嘛，係啊，咁先為之一個免費嘅綜合頻道。所以你見到無線其實樣嘢都麻麻地啊，但係樣都有啲啊，你明唔明啊？無線就係因為咁啊，係啊，好多都係咁啊，咁多你反證翻無線點解會咁樣做啊？係啊，亞視亦都係樣嘢都科科啲啊，係，佢樣都有啲，個樣都好衰，係啊，係咪咁咧咁所以其實你如果咁講咧，咁我應該要揀香港電視嘅喎，如果係咁。係啊，但係。因為咧點解咧？因為如果你有啲好突出嗰啲台嗰啲咧，你做咗收費電視㗎啦。係。而呢個亦都證明咗 Now 同埋 Cable 點解咁適合做收費電視咯？因為佢哋就係有啲嘢做得好啲，有啲嘢就係做得冇咁差啲咯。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市場分析嚟嘅喎。其實如果係咁講，如果係咁，我自己諗就係即係你意思就係，既然要發得免費電視台牌，你就應該係俾啲科 B、科 C 嗰啲就會好啲嘅，因為嗰個綜合性。係重要啲㗎嘛，同埋其實頭先你都講咗點解唔調翻轉諗就係，其實最好嘅嘢都收緊錢咯，咁你剩翻落嚟嘅嘢唔收錢嘅，咁係啲咩嚟咧？係啊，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就討論到呢度先啦，咁啊多謝阿 Roy 嚇，咁啊下個禮拜再見，係好，拜拜。